我哋琴日咪嚟過呢度咯。我哋琴日咧就係嚟打直嗰條新齋橋，今日我哋行打橫嗰條道頓堀啦。呢條就叫道頓堀啊！你見到幾鬼多人？有得好多人啊！其實呢個有名嘅食街嚟嘅，入邊應該係超過90%嘅店鋪咧都係同食有關嘅。哦，有啲咩想食啊？我想食章魚燒喎，聽講大阪章魚燒好出名。冇錯，呢度有好間章魚燒，但係咧，我會帶你去一間我食開嘅，有特別嘅，又有 view 嘅一間。好，想唔想試啊？想啊！我哋而家行啦。哇！呢間好多人睇啊，究竟喺度睇緊啲乜嘢啊？其實呢間咧叫大喜水產嘅咧，佢有好多分店嘅，但係呢間咧佢喺就係道頓堀嘅本店。佢耐唔耐咧？一日咧就會幾次咧，就佢個廚師就表演生湯呢個拖羅嘅。哦，咁好新鮮喎！好新鮮，即係證明咧佢嘅所有嘅入邊食嘅拖羅咧都係即湯即食嘅。哦，原來就係湯俾客人嘅即刻。係啊，呢間我成日幫襯㗎。其實道頓堀咧，除咗食嘢之外咧，呢條運河啊，都係個觀光點之一嚟嘅喎。呢個見到好多不停有好多咁嘅觀光船啊，你見到隻都係爆晒人㗎。坐滿晒人，來來回回。咁攰嘅時候坐低，順便坐船睇下周圍係點樣，其實都唔差。建築物嘅嗱，你留意下呢度好多建築物咧，我高頭望下咧都有唔同嘅特色嘅喎。我高頭望下呢度有，就係你講又好出名嘅嗰個人。係啦，呢個就係新世界嗰個炸串佬啦，炸串鬍鬚佬啊。跟住呢邊咧就有個七福神之一嘅 Abby 神啦。啊！同埋呢個摩天輪亦都係呢個道頓堀村嘅一個景點嚟嘅，所以你見到左左右右、前前後後都好多唔同呢啲，就係呢啲觀光船啊，就話俾你知冇用大廈嘅特別歷史啊，或者我哋後邊嗰條木橋啊，嗰條木橋咧係最耐歷史嘅橋嚟嘅。哦，哇！呢條橋都真係幾好喎！如果搭船有咁多資訊可以知道嘅話，咁都真係唔差。好，行完呢個道頓堀啦，有咩感想啊？佢真係好多唔同嘅日本美食啊！然之後我見成條街仲有好多串燒啊、刺身啊，甚至係啱啱係真係即刻新鮮湯嘅。然之後佢仲將湯剩嘅嗰啲魚骨啊、魚頭啊擺咗出嚟展覽啊，啲人全部攞晒手機喺度影。特別推薦可能一啲夜貓子，即係10點打後揾唔到嘢食嘅，都要嚟呢度道頓堀呢度揾下你想食嘅嘢。咁對你創作靈感嘅幫助呢度？唉，呢度實在係好多人，好熱鬧啊！俾我個氣氛係同今日去嘅地方完全唔一樣嘅，我又有更加多新嘅諗法啦〜